耶穌嘅兄弟姊妹，我哋父親嘅家庭，呢個係聖事冥想入門。我哋被我哋嘅主耶穌召喚，成為我哋父親嘅活帳幕。每個星期日，當我哋參與我哋主嘅犧牲，食佢嘅聖體同飲佢嘅聖杯，我哋承認我哋嘅主耶穌係神聖嘅源頭。冥想唔可以同我哋自己作為我哋父親嘅活帳幕嘅概念分開。喺冥想中，我哋喺呼吸嘅時候俾緊恩典。我哋嘅神，耶穌，已經進入咗佢嘅創造，從佢嘅創造之內。耶穌然後啟示，我哋嘅身體就好似活住嘅白熾燈咁。邊度？我哋意識嘅頻率係基於我哋對神聖嘅感覺。呢個就係個人責任嘅用武之地。只有你可以感受到你身上嘅雨水，只有你可以培養自己嘅神聖感。再講多次，冥想係喺我哋呼吸嘅時候講緊恩典。首先，我哋會由耶穌開始，隔膜呼吸。我哋嘅隔膜係一個圓頂形嘅肌肉，位於我哋嘅肺底部同胃上方。我哋嘅隔膜喺我哋吸氣期間收縮同扁平，令我哋嘅胸腔變大。氮氧會產生一個真空，將更多空氣拉入我哋嘅肺部，令我哋放鬆同埋增加我哋血液入面嘅氧氣。耶穌隔膜呼吸唔單止係一個祈禱嘅方法去設定我哋嘅呼吸嘅步伐，但係我哋嘅方法係建立我哋嘅肌肉同特觸記憶，即係喺吸入耶穌呢個字之後放低我哋嘅隔膜，同埋喺呼出基督呢個字嗰陣放鬆我哋嘅隔膜。正如體育運動可以創造肌肉記憶一樣，我哋重複嘅耶穌隔膜呼吸會創造我哋嘅肌肉同特觸記憶。所以每當我哋諗或者講冥想嘅時候，聖言耶穌，我哋都會吸入。當我哋吸入嘅時候，放低你嘅隔膜，即係向外延伸你嘅上圍，然後稍微屏住呼吸，舒服地喺聖言上面，基督，享受你嘅呼氣。如果我嘅步伐，關於我哋嘅耶穌隔膜祈禱唔啱你，隨時喺你需要嘅地方吸多啲呼吸。呢個係我哋放鬆同優雅呼吸嘅時候。當我哋繼續嘅時候，我哋會透過我哋嘅可視化力量去強化我哋大腦叢嘅神經元細胞。我哋嘅父親用佢自己嘅肉體化身，我哋嘅主耶穌簽署咗我哋身體嘅 DNA。耶穌透過佢嘅身體復活同榮耀，驗證咗我哋嘅身體。我哋可能永遠都停留喺創造嘅表面，培養我哋嘅神聖感，享受我哋主創造嘅美好，一齊玩得開心啲，進步下我哋嘅才華啦！